唔使嘅都可以㗎。咁大家好啦，我咁樣啦，係馬師傅嘅代表嚟嘅。咁今日亦都分幾個部分啦，先介紹下我哋公司啦、市場簡介啦，然之後就俾一啲信息大家啦。咁最後就我哋一啲嘅 reference 先做啲咩學院啊，同埋做開啲咩服務咁樣啦。咁亦都俾翻下時間咧問翻我哋問題咁樣啦。咁我諗電動車數量大家感受到㗎啦，即係呢個就係環保署做嘅，大概而家有14萬、10萬架左右啦。咁佔咗成個香港嘅市場有15%啦。我啱入行嗰時大概得2至到3%嘅啫，咁而家都叫做15%啦，亦都預計會越嚟越多嘅。咁我諗大家如果揸開車嘅話，都會知道即係用油同埋用電嗰個喺香港價錢爭好遠啦。我要仲揸緊油車嘅，我自己係 BD 嚟嘅。咁上個禮拜先入完油啦，就30蚊啦，而家嗰個嘅正價錢啦。咁我購埋所有優惠都講緊20蚊一升啦。咁呢個話大概行到我諗10公里左右嘅都應該有，係啦。咁我除翻開應該都1公里嘅話都要成1.4，差唔多1.4、1.5左右啦。咁電車嘅話咧，如果你自己計翻話 Tesla 應該大概都係講緊2毫啊或者3毫嘅公里嘅。咁所以電動車嘅數量越嚟越增加啦。咁而我哋公司咧其實都比較新嘅，22年先成立咁樣啦。咁喺呢3、4年入邊都有自己充電器啦，亦都有一啲嘅 project 啦，政府 project 好啦，我哋自己投資嘅 project 咧亦都有做咁樣嘅。咁我哋其實牽涉到所有電動車充電嘅服務都有啦，包括就係今日會主力講到通啦，就係我哋投資。咁然之後就邊個車位要用咧，就拉線去到佢俾到電費咁樣啦。另外都會有啲嘅公共嘅充電點啦，咁就係亦都係我哋投資啦，或者係個場主提供嘅地方俾我哋啦，由我哋去安裝啦。咁然之後俾所有人去使用嘅，咁按度電又有啦，亦都有按時租去收費都一樣嘅。咁另外亦都有啲政府嘅叫做 EHS 啦，政府資助嘅屋苑咁樣啦。咁我哋亦都有做工程嗰 part 咁樣都一樣有啦。咁另外有啲嘅solution 啦，咁就係幫啲企業啦去做佢哋一個嘅可能私人地方嘅一啲嘅安裝嘅充電器咁樣啦，或者佢獨有嘅充電嘅一啲嘅系統咁樣都有。咁我哋其實都同市面上唔同嘅公司有合作啦，包括上網度啦，去3HK啦，佢旗下有啲嘅場地需要嘅充電服務咧，都會揾我哋嘅。咁最近有合作就喺浩景灣嗰度啦，咁亦都係叫做長實嘅一個店嚟。咁我諗大家嚟緊都即係有5間啦，我哋聽5間公司咁樣啦，都會有啲台商就係其實有啲咩唔同咧，嚟去好似都差唔多，都係即係由嗰間公司去投資啦。咁邊個要用先拉線咁樣啦？咁我哋公司其中一個同其他公司我哋講咧，就係同內地嘅 linkage 會比較大啲嘅。我哋同內地一間叫雲快充嘅公司咧，咁就係佢喺內地3大服務平台啦，牽涉到有380個城市啦，內地嘅城市啦，有58萬啲充電樁咧，佢哋已經係覆蓋咗㗎啦。咁我哋同佢哋會有個協議啦，咁就講緊無論係港人港車北上啦，或者而家最近有個熱車南下都好啦，我哋用互相嘅平台，即係香港人用馬支付嘅 Apps 啦，直接去內地就可以用個58萬支充電樁啦。同樣地，內地嘅朋友嚟到香港嘅話，亦都可以用呢個嘅雲快充嘅平台咧，直接喺我哋公共充電點去使用嘅。咁成個香港得我哋公司有類似嘅服務啫。咁除咗呢個啦，亦都有啲同咖啡合作啦，之前同東風合作嘅，咁就係佢買佢指定電動車嘅話咧，咁就會有呢個嘅由我哋去幫佢安裝充電服務咁樣啦。咁亦都係啦，我諗大家最擔心就係其實呢啲公司有冇錢嘅咧？其實講緊要簽咩同學要簽聯合約啦，同個人都要簽3年合約啦，會唔會中間可能班友仔可能冇錢，然之後話破產，咁我哋提供唔到服務啊，你簽咗約點算咧？咁首先我哋老闆其實喺香港咧都有10間嘅小米嘅專營店嚟嘅，喺荃灣咧喺叫做嗰個裕來坊啦，咁喺呢個嘅荃灣西個段海之戀啦，咁同埋呢個仲有一間嘅，好似荃灣廣場咧都係個小米鋪咧都係佢獨資經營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好擔心台商費，你可以去小米鋪睇下啦。甚至乎我今日講嘅承諾做唔到嘅，你直接上個鋪頭啦，殺上去咁同佢講數都得嘅，係啦。咁所以唔使擔心話即係我哋就係得個講字啦，唔做個工程咁樣啦，係啦。咁第二啦，最緊要係我哋可以提供啲咩服務俾大家咁樣啦。咁就係頭先話啲0%嘅投資啦，完全唔使俾錢啦。咁係做到邊度咧？講緊就係由電掣房開始，咁會攞五嘅電啦，let's say 可能200A啦或者400A啦，視乎有幾多人去使用啦。咁然之後拉線啦，拉線去到每一層嘅一個嘅分線箱啦，叫 MCE 啦，咁做好先嘅。咁然之後邊個車位要用到個充電服務嘅時候，就喺最近嘅分線箱嗰度咧，就拉線去到車位後邊，做個獨立嘅充電器俾嗰個車主去使用嘅。咁成個計劃入邊咧，無論係客團啦，無論係屋苑啦，即係物管咧，1蚊都唔使俾嘅。甚至乎唔用嘅車主，即係如果我哋逼住好似我咁，我好中意電電，我會用舊車嘅，咁你其實1蚊都唔使俾嘅，完全唔關你事嘅。
係啦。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啦，呢5年入邊咧，我哋會包晒所有嘅 service 啦，關於電動車充電嘅所有 service 啦，包括就係安裝啦、保養啦、維修啦、CS 啦，咁所以其實理論上係真係1蚊都唔使俾嘅。咁喺呢個過程嘅成個服務過程入邊咧，電費咧中間產生嘅電費都由我哋公司去提供啦咁樣嘅。咁所以真係係1蚊都叫做唔需要係大家去俾錢咁樣嘅。可能大家都問到啦，邊個要俾錢咧？就係車主先要俾錢啦。咁即係要到充電服務嘅車主就要俾錢啦。咁要俾咩嘅錢？咩嘅錢咧？我打到咗嘅。咁第二 part 嚟講啦，我哋屋苑完全唔使俾錢喎。咁有啲咩代價咧？有幾多個 cost 啦？而我哋嘅代價咧，即係我需要屋苑俾嘅代價就係個專營權啦。喺呢5年入邊咧，最少5年入邊得我哋公司可以做呢個嘅生意，即係喺呢個車場上邊。咁我諗大家頭先都有類似嘅，都聽過㗎啦。一定要有呢個專營權嘅。可唔可以話唔好喎？咁我哋屋苑想俾所有嘅車嘅公司都有買。咁邊個價錢抵啲，咪邊個做生意咯？咁樣得唔得咧？我相信我間公司係願意嘅，即係冇呢個專營權之下，肯定就唔會願意嘅。因為我哋牽涉到一開始要投資嗰筆咧都唔少嘅，講緊都係肯定係6位數、7位數咁樣嘅。咁我哋要確保一段時間入邊咧，可以俾我哋去叫做做生意啦，先可以賺到翻嗰筆錢咁樣嘅。咁我亦都好大方同大家去分享咁樣啦。類似咁樣嘅 model 或者 business model 嘅話咧，肯定都要5年6年咁樣先會咁嘅，係要有專營權嘅狀況之下啦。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去考慮就係可唔可以冇專營權啊？去簽啲計劃咧，一定唔得。好，除此之外，我哋公司亦都有個好處啦，咁就會分翻0.3毫子咧，咁就俾翻每用一度電，咁你會分翻俾屋苑嘅。咁所以其實就算你唔用電車都好啦，嗰啲油車啊，或者可能係淨係喺車場嘅居民嘅話咧，都會係因為我哋呢個服務電去收費嘅。咁叫做我哋叫做佔用咗你公共嘅空間啦，或者服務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翻呢個咁樣嘅分成去其他屋苑咁樣啦。咁市面上我諗我哋都算係即係比較大方嗰間，即係個分成嘅比率咁樣啦。咁如果就住可能入邊一啲嘅其他公司咧，有啲可能係成年入邊賺到嘅總收入入邊咧1%啦，或者2%啦，其他屋苑啦。而我哋就每一度電都有3，即係3毫子幾蚊。好，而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我諗其他公司可能提供嘅東西咧，就話我要一個 percentage，或者就可能要有某嘅人數去登記咧，先會開始服務咁樣啦。以我所知，即係呢個屋苑之前都同另一間公司簽過合約啦，咁但係亦都因為可能係成本嘅問題啦，或者一直都唔到個登記人數啦，咁所以先取消咗合約咁樣啦。而我哋就好簡單嘅啫，一揾登記，我哋就會開始個服務㗎啦。咁所以我諗亦都係叫做市面上最低嘅一個門檻啦，去提供服務咁樣啦。咁頭先講到啦，車主要俾錢啦，即係要用嘅車主要俾錢啦。咁要俾咩錢咧？3個價錢嘅啫，基本上就係嗰個嘅每月嘅月費啦，呢個就限額㗎啦。咁即係咧，即係我哋最平嗰個就可能1080啦，3萬度電啦。咁你每個月就俾1080，咁你就有3萬度電去使用咁樣嘅。要簽3年嘅，呢3年電每個月都要俾1080啦。咁另外咧，咁就係第二個價錢咧，就係安裝費，一次性嘅6000蚊嘅安裝費啦，俾咗就俾咗嘅。咁第三就係呢個100萬嘅黃金啦。咁其實冇事冇講3年之後就會分翻俾你嘅。咁車主要俾嘅就係呢3個價錢㗎啦。咁中間仲有冇其他收費咧？冇電費嗰啲咧，因為個價錢已經包咗啦。唯一就係如果你個唔夠用，可能你買咗3萬度電啦，嗰個月你 over 咗3萬嘅話咧，你可以 top up 就係40蚊10個月咁樣買嘅。個概念同你嗰啲嘅電話 plan 一樣嘅啫。可能你本身係2 G 嘅，你要爆咗想再用嘅，就再到時再買咁樣咯。即時買就即時有㗎啦。咁都知道啦，頭先個價錢貴1080、1680唔係好吸引嘅喎，有啲平啲嘅價錢一樣有嘅。咁我諗呢啲價錢你哋之前都睇過㗎啦。咁680啦、980或者180啦。咁第一個平咗嘅就係個月費計劃啦。咁多咗個選擇就係如果你就係可能要幾再180度電嘅話咧，咁即係680蚊就可以㗎啦。頭先話嗰3萬度電都係980蚊啦。另外最抵咧就係講緊如果我高容量 driver 嚟嘅，可能我揸埋 Uber 啦，咁你就可以用110啦，就係無限充電咁樣嘅。咁當然啦，我會有個限制入邊嘅，都有個公平消耗原則啦。頭3萬度電就係7 kW 全速啦，之後3萬度電就會降到3.5 kW 啦，然之後用咗頭600度電之後就會降到去2.2 kW 嘅。咁如果2.2 kW 嚟講咧，我諗都比其他同行已經比較好㗎啦。以我所知有間即係 S 字頭嗰間咧，佢真係會降到可能係6K，即係大概6M 左右嘅，即係最低限咁6M嘅話咧，係講緊得個1.幾 kW 都唔知你差幾多，差到咁樣。咁嗰啲係咪真係叫做無限聽咧？你都成問題嘅。咁第二個好處咧就係我6000蚊嘅安裝費都要用咗啦，頭3年登記嗰度。咁然之後第三就100萬嘅黃金都唔使俾啦。咁所以最誇張嘅價錢咧就880乘以3
都到啊，算緊啲幾錢一個？我哋就另外加3000蚊嘅，係啦，即係如果你係嗰個高到位啦，冇牆冇全身嘅話咧，咁要裝條柱嘅話咧，個安裝費就係6000加3000嘅。咁如果頭3個登記嘅話，嗰6000蚊都可以免咗啦。咁但係嗰3000蚊都係免嘅，即係嗰條柱嘅價錢。即係無論係專屬又好或者基本都好，都要俾3000蚊。係冇錯。好，咁之前同事都嚟過睇過現場嘅環境咁樣啦，咁睇房仔關貨啦，咁就拉上2樓啦、3樓啦同埋5樓咁樣啦，咁要視乎翻係咪一個固定嘅車位啦，另外就係最尾登記嘅人嘅嗰個車位會喺邊度啦，我哋就拉線去邊度咁樣啦。咁可能即係我相信亦都有啲公司可能就會覺得好幾好啦，我哋你揀咗我哋嘅話，我哋一開始就會做晒所有車位㗎啦咁樣。咁我哋係唔會咁做嘅，即係成本上嘅考量啦，亦都真係有需要我哋先會去安裝啦。如果唔係嘅話，你真係有車嘅無啦啦裝個充電器，我成日都冇意思㗎嘛，反而會阻礙到居民嘅量大去做。咁所以我哋真係有人登記嘅時候先會裝喺佢嘅車位後邊咁樣。假設我咧即係可能頭3個月，通常都係比較謹慎啲嘅，雖然係好平啦，但係謹慎啲嘅。即係得一個人先登記嘅時候咧，我當可能2樓登記啦，咁我嘅車就會做喺2樓，咁然之後我就拉線去到嗰個2樓嘅車位。3樓同埋5樓我就冇做嘅咁樣。咁呢啲就係裝完之後大概嘅相啦，就係有牆嘅處咧，其實都係掛牆式咁樣啦。如果冇牆嘅話，我哋就會加條叫做不鏽鋼柱咁樣啦，喺個車位後邊咁樣啦。咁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再同車主傾嘅，因為一般嚟講，我哋收到個回饋之後咧，我哋嘅工程師都會落翻現場啦，咁佢做翻個高數俾佢睇下個車位嗰個嘅充電器咧，泊車位可能左後邊啦、右後邊啦，定係會有咁樣去同意咗先會安裝啦。同樣地，我都俾翻唔會提翻嗰個高數嘅，要跟到佢同意咗先。咁大概咧呢個時間表啦，咁呢個亦都係好緊要嘅，即係我諗亦都係大家要重新揀個第一間嘅承辦商嘅最主要原因啦。講得好幾好，話好平喎，話好抵喎，然之後好快就用得喎，但係最尾冇得用，然之後又拖咗1年咁樣啦，拖咗2年咁樣咯。而我哋就唔會嘅，真係好坦白講，好短簽約啦，頭3個月嘅登記啦。第1個月收到客嘅時候咧，我哋第2個月就會開始工程㗎啦。成個工程大概需要3個月啦，咁即係最快第4個月就要得㗎啦。咁我哋唔係得一個講事嘅單，可以俾埋大家睇下我哋 reference 先。咁假設即係可能第1個月收唔到客啦，第2個月收唔到客啦，第3個月先收到客嘅話，你就可以順延啦，即係第3個月再加3個月啦，大概即係半年左右可以用得咁。好，咁除之後，咁呢個都同其他公司都持平㗎啦。基本上你裝咗我哋嘅話之後咧，個保險都由我哋去買嘅，無論係嗰個工程保險啦、產品責任保險啦，同埋第三者責任保險咧，都係由我哋公司去負責啦。咁我哋都會寫翻法團啦，或者係物管嘅名啦。所以真係有時有啲咩事嘅時候咧，咁嗰個受害者無論係 claim 我哋啦、claim 法團啦、claim 屋苑都好啦，都會有呢個保障啦。咁大家亦都唔使擔心，我哋會唔會話即係出現咗你買咗保險，但係最尾 claim 唔到嘅情況咁樣啦。咁呢個就會視乎翻保險公司點樣釐定嗰單意外啦。只要因為啲第三者嘛，保險公司係第三者嘛，只要佢係知道即係釐定到呢個意外，因為我哋充電器，或因為我哋服務而造成呢個嘅損壞嘅話，就需要賠償㗎啦，就唔存在話即係啲拗撬啊或者灰色地帶。咁同樣地啦，因為我哋已經買咗呢條保險啦，咁所以屋苑就唔需要另外再為呢個服務去再買保險嘅，咁所以亦都唔會令到大家即係俾多咗錢咁樣啦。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我哋已經買咗一啲個屋苑嘅即係嘅保險啦，係2000萬嘅保障。好，繼續。咁成個過程咧，其實之後你假設你係車主啦，登記咗我哋服務之後咧，其實就用 Apps 就有開服務啦。咁到時你要用嘅時候咧，就開翻你 Apps 啦，你 Apps 入邊就會有你個人嘅月費嘅數據咁樣啦。咁你個掃翻個充電器嘅交易咧，就會開通個服務啦。咁你就可以喺 Apps 上面去睇翻你用到幾多度電啦，剩翻幾多度電啦。咁然之後差完數據行嘅，係啦。咁亦都唔需要擔心其他人用咗你充電器㗎。咁我哋公司亦都會比其他公司有優勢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好多其他充電點啊，公共充電點。包括如果喺荃灣嘅話，遲啲喺海之苑嗰度啦，亦都會有個 DC 啦，亦都有 AC 啦。咁喺浪翠園啊，或者深井陳記小鋪嗰邊咧，都有我哋嘅 AC 充電器啦。灣景湖即係灣景花園嗰度咧，都有我哋充電器咁樣嘅。你裝咗我哋月費嘅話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用你月費嘅話嘅導電咧去使用嗰啲公共充電嘅，係啦。咁但係要留意啦，就係如果你無限充電嘅話，即係你揀咗無限 plan 或者100嘅就唔可以嘅，淨係可以用翻你呢度充電器嘅啫。但係如果你揀咗300度電啊、600度電，你就可以召喚翻喺出邊嘅充電器咁樣咯。呢個亦都係我哋公司即係會比其他公司特別嘅優勢咁樣咯。無論我諗 test 之後，我梗係會做公共充電器嘅。咁
咁或者頭先嗰間新乜乜嘅都好啦，都係冇公共嘅。咁我哋就會比較多彈性。咁啊，所以充電器都會有上網服務啦。咁所以其實咧後頭見到充電器嘅狀態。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亦都係會喺48小時之內攞到現場去做收啦、處理等等啦。咁啊，好，咁啊最緊要其實要講翻到 reference 咁樣啦。啱啱咁講，我哋唔會係市面上最多 reference 嘅公司啦，因為我啱啱講我哋比較新啊嘛。咁最多嘅咧肯定就係乜嗰間咁樣㗎啦，因為佢真係最耐知嘅，大概7、8年咁樣啦。第二間就已經係你哋上一間隔嗰間嘅啦，C 字頭嗰間嘅啦。咁啊第三間，但係已經係我哋講緊我哋都叫好新嘅公司咧，但係其實我哋已經用12個、13個半，已經係簽咗做空啦，即係做呢個月費計劃啦。當中其實我哋已經開咗大概12個入邊，我哋開咗7個、8個已經係用緊㗎啦。有啲就比較新啦，即係啱啱簽約嘅去做工程咁樣啦。咁所以我哋都好有即係好有信心啦，亦都好大嘅能力喺度揀。如果揀咗我哋嘅話，我哋一定會做呢個工程，一定會俾到服務大家嘅，就唔會再令你哋等1年半載，亦都又用到服務啦，要再揀大家咁樣。咁另外啦，我哋嘅 reference 咧，大家亦都可以問，即係開本物管打翻過去呢啲屋苑嘅物管啦，去 check 翻我哋嘅 reference 係真定假嘅。因為我都知道一啲公司咧，佢就講佢簽咗啲屋苑，但係事實上即係喺佢網站上面見到啦，但係其實係假嘅，即係做假啦咁樣啦。甚至乎你收個警告信啦，都係將佢廣告上面係掹翻嚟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呢啲亦都希望大家做翻個test check 咁樣。咁呢啲就我哋做完之後嘅例子啦，景台啦，250個車位嘅，喺北角嘅上蓋咁樣啦，唔係北角係天后嘅上蓋，天后站嘅上蓋咁樣啦。250個位而家大概有13個人用緊咁樣嘅。咁另外起亞啦，喺深水埗嘅例子啦，40個位而家有5個人用緊咁樣嘅。咁另外仲有黃宇居啦，咁而家做工程準備完得啦，今個月嘅月尾就已經話要開用㗎啦，都已經有5個客左右嘅，係9個客左右。咁所以我哋真係捉實事嘅，唔係得個吹錢嘅。咁頭先講到啦，我哋其中一個服務就係可以係將你買咗個月費啦，可以係唔同公共電去使用啦。呢個紅色嘅地方咧，就講緊我哋成個香港嘅唔同公共嘅充電點咁樣啦。啱個就係如果最近我哋準備開咧就係儲存電，咁都係喺荔枝角有10支快叉咁樣嘅。咁另外亦都海之戀啦，有1支快叉咁樣，1支 AC 啦。咁喺嗰個新記書我有4隻嘅 AC 咁樣啦。咁另外灣景匯有3隻嘅 DC 啦，4隻嘅 AC 咁樣啦。其實個充電點亦都係講究新界嗰一樣嘅，係啦。咁大家如果真係要需要嘅話，亦都我諗都係一個幾方便嘅服務嘅。咁呢隻係裝咗個例子啦，8號進境員裝咗個 DC 啦，然之後呢個灣街裝咗4 DC 咁樣啦。咁另外一啲裝咗中叉嘅位置啦，咁裝完之後咩樣？咁我哋其實亦都有做政府嘅一啲嘅叫做工程啦，應該其實資助學院去做一啲嘅充電器嘅學院咁樣啦。喺南岸咁同埋和富中心等等啦，呢啲就係裝完之後嘅樣嚟嘅。咁最後啦，咁就係補充嘅資料咁樣啦。咁例如可能大家都會問到我用咩 plan 比較啱咁樣啦。咁我都做嗰個例子俾大家嘅。咁其實平均香港啲人嘅 driver 嘅話咧，每一日大概50公里左右啦，揸車50公里左右啦。咁如果你計翻自己嘅電動車咧，因為唔同公司都有唔同嘅計法咁樣嘅。Tesla 大概每度電行到6至7公里啦。咁如果我哋嗰架東風公司嗰架東風咧，就一路電到8至9公里嘅，係啦。咁如果你大架啲，好似大安最近嗰架 SUV，大概一路電到4、5公里嘅啫。咁所以要視乎你係咩車種啦，你使用習慣啦，同埋揸邊個路段咁樣都要㗎。咁我都做嗰個地圖仔啦。假設呢個點對唔同地方啦，大概幾多公里咁，咁你都可以計翻自己大概咩嘅 plan 會有成。咁就呢個就係一個差別嘅數據嚟嘅。假設如果你係架60 kW 嘅電動車咁樣嘅話咧，你而家屋苑一定係7 kW嘅，因為電力嘅問題啦。咁如果0至100能夠差8個鐘啦，咁如果係差中間60嘅話，大概5個零鐘左右啦。係啦。咁雖然話唔會話好快啦，而家市面上講緊最快啲15分鐘、20分鐘都差完啦。咁但係呢個就係建基於屋苑嘅電力嘅限制啦。咁另外個問題就係因為其實個車位都係你自己嘅，我冇同你爭嘅。咁所以其實你夜晚翻到嚟，即係放工翻到嚟，第二朝其實都會差唔多㗎。咁所以都唔係一個常嘅地點嘅。好，大概present就到呢度啦。咁剩翻就俾大家問一問我哋有冇啲咩問題需要問我哋？
比較唔同咧，就係、你嗰度咧，如果基本月費咧有個安裝費。咁如果5年之後啦，OK，咁假設我哋中意轉間公司，咁因為我俾咗安裝費喎，咁係會拆晒佢，咁定係？好，先講先。首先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呢5年嘅 contract 入邊咧，所有設備都屬於我哋公司嘅，而唔係屬於車主嘅份嚟，係啦。咁安裝費係俾咗就俾咗啦，就唔會含單嘅。咁成個過程完咗之後咧，5年之後啦，我可能當10個車位又好，或者20個車位又好啦，我哋會問翻物管啦，或者問翻屋苑啦。如果最順利嘅，當然就係繼續續約啦，繼續俾我哋使用咁樣，車主都係繼續使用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option 啦。第二個 option 就係可能啲硬件 OK，啲設備 OK，但係啲服務唔 OK，啲 CS 又唔通啊，或者啲成日斷電咁樣咧，你覺得你嘅服務唔 OK 嘅話咧，可以選擇第二間公司去代替我哋啦。咁第二間公司通常就會直接係買晒我哋嘅產品嘅，即係佢都係做同樣嘅咁樣嘅基礎設施嘅啫，同樣嘅充電器嘅啫，最多可能個充電器嘅牌子唔同，會換啫。咁到時佢會同我哋買嘅，繼續我哋俾呢個券去服務啦。或者第三就係可能你已經受夠呢啲嘅公司啦，我唔要呢啲公司啦，到時屋苑直接去同我哋去購買嘅都可以嘅。我哋到時會計翻我啲咩折損啦，我做呢一步啦，再俾個價錢屋苑啦，屋苑 OK 嘅，到時再去買咁樣啦。或者第四個狀況咧就係覺得到時已經冇人用電車啦，全部用新能源，可能其他能源嘅冇人再用電車啦，咁我哋就會拆晒所有原油，我哋公司幾錢拆晒所有嘢，還翻喺屋苑入邊。係有呢個4個嘅 situation。咁我諗最大機會應該就係續約啦，或者就係俾第二間公司去使用，即係買俾第二間公司去使用。咁你第三個選擇係要機管理處，即係可唔可以自己業主嗰邊話我想買斷佢？應該都唔得，因為最主要係佢用公共設備，因為嗰個電咧，我覺得400M又好400M又好咧，最低嘅電源都係嚟自屋苑啊嘛。咁呢個屋苑亦都好似今次要投票咁樣啦，即係之後你哋會投票啦，會唔會去俾你哋可以直接去擁有嗰套嘅電源？咁相信我諗都要最終投票先可以去。